喂，喺度見到你嘅點解？梗係啦，今次捉埋你同我一齊去阿布達比嘅，因為開咗航啊，咁咧10月3號先直航啊。直航啊，呢個 airline 入邊咧就係佢復航啦。其實之前咧已經咧有得飛阿布扎比，不過停咗一段時間啦。可能依家阿布扎比咧經濟又再次起飛啦，又吸引到好多朋友咧飛過去，所以咧呢個航線咧都直航啦，復航翻咁樣。成日都講阿布扎比有咩咁正，今次就親身帶大家去睇有咩咁正啦。喂，其實咧我覺得阿布扎比最正係你嚟緊個新盤，所以咧你一定要將你嚟緊個新盤咧同我哋去分享，亦都係理論上一個 Asia Bank Club 嘅 exclusive 獨家。梗係啦，同埋特登帶埋你去睇埋，睇下會唔會成為一個業主先啦。多謝，會㗎，實有啲咁嘅機會，我哋即刻登記先啦。去出發啦，好啦。Hello，費事咁大聲啦，因為我而家咧喺 Etihad Airways 上面啦，就同大家試搭咧啱啱會 launch direct flight 去到阿布達比。咁以後咧就唔需要再喺杜拜咧揸車嚟到阿布達比啦。咁如果大家想嚟到阿布達比玩咧，咁可以直接搭呢一個 Airway 啦。咁其實咧都幾闊落嘅，咁我自己就加咗錢要個 extra leg room 啊嘛，因為我要成7-8個鐘飛機啦。但係如果咧正常嘅座位咧，其實咧都係好闊落嘅。咁咧我自己因為食慣國泰啦，咁所以咧我純粹喺啲口味上咧就覺得唔係我好啱我食，但係我啱啱試咗我同事嗰個牛咧就都好好食嘅。咁今日其實都係特登帶阿 O 啦，阿 O 話唔出鏡啦嚇。當你去到樓盤咧，咁我就會捉阿 O 出嚟同大家講兩句啦。咁而家咧就俾大家休息下啦。阿布扎比機場體驗真係超出預期啊！呢個機場咧好新好闊落，仲有吸煙區。比起之前杜拜機場咧人又多啦，又要排隊入境，出翻去市區咧又非常之塞車。所以而家咧我哋喺阿布達比嘅機場入境到市區咧都係一路非常之暢通嘅。今日咧就帶到大家嚟到奧達啦，大家跟我一齊嚟過嚟睇下先。呢一個 gallery 咧，絕對充分睇到咧成個奧達嘅 quality。而家咧佢哋 launch 緊一個樓盤咧叫做 Row， 咁一房咧已經火速賣晒，尺價咧8000蚊港紙一尺。但係咧成個沙田嘅文化島嚟講咧，其實基本上你就等於好似喺香港咧住緊係 mid level 咁樣。今次呢一個到 Row 嘅樓盤咧，其實就喺正呢個 MO 隔離，但係咧個尺價爭差唔多咧係40至50%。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就慕名特登過嚟睇到 Row 呢一個 project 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買阿布達比嘅一啲客戶咧，就唔係淨係得華人嘅，其實世界各地咧而家都開始嚟緊阿布達比啦。其實奧達個 quality 咧係好緊張，同埋個 class 啊，即係唔係就咁咧，我有錢我擺一啲靚嘅 design 出嚟。其實奧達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residential 嘅 quality 嘅一個發展商，有好多細節嘅。基本上咧你要 launch 飛之前咧已經要同大家講話我中意啦，如果唔係咧一 launch 就賣晒。今次呢一個咧起手價咧3.5 mil 左右，3.5 mil 左右即係大約700萬港紙。呢正咧成個阿布達比啦，成個 UAE National Museum 嘅隔離，咁地段係非常之好，好多人都慕名咧特登過嚟呢度睇。跟住晏晝我哋就去咗 Teamlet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全球最大嘅數位美術館。之前咧都去過東京嗰個㗎，但係阿布扎比呢一個咧就非常大，遊客咧有好多空間感，同埋多咗好多新體驗，又有得玩水，咁所以咧係好值得嚟㗎。個太陽好靚喎，好靚！而家我哋喺化 Hit Island 跟到過一次。化 Hit Island 冇錯，係康養嘅島嚟嘅，入邊咧嚟緊會有國王學院啦，即係喺英國嗰度傾翻嚟啦，200年歷史嘅一個學校啦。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康養概念嘅島嚟嘅。點解有康養概念咧？其實咧，因為而家你知 wellness 呢樣嘢咧，都係而家時下年青人又好，因為呢一個島咧個 population 或者成個阿布達比嘅 population 咧，好多係比較有錢人啦。咁有錢人係諗咩咧？佢唔係真係想再賺多啲錢，佢要諗我喺度生活，我要享受健康，跟住長壽。咁所以咧，佢個 longevity 咧，其實呢一度都係佢個打造嘅之一。咁所以咧，呢度會有好多一啲 wellness 嘅一啲元素咧，會喺呢一度出現嘅。咁如果大家想追一啲海景嘅景觀咧，其實而家喺伊沙人同埋沙迪咧，呢啲富人區嘅島都唔多，所以佢就 launch 咗呢個啱啱咧連住呢兩個島嘅中間。咁你咪唔使揀咯，你想去文化區又得，你想去呢個 theme park 嘅 area 得，你住中間咁你兩邊都去到。我而家身處喺阿布扎比嘅，咁喺阿布扎比呢個化 Hit咧係全新嘅島嶼啦，咁所以大家見到咧都係可以自己揀到一個自己中意嘅單位，甚至乎係一個海景嘅單位。而呢一個島咧係天然島，唔係人工島，所以大家望住紅樹林嘅景觀啦。亦都呢個島咧可以有餐廳嘅選擇啦，咁佢有一排嘅 townhouse 其實係未 launch 㗎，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研究下嘅。同大家講下呢個島咧有啲乜嘢人會嚟住啦。首先咧佢會有一所好出名嘅 King's College 喺倫敦過嚟咧，係將已經係 announce 會喺呢一個島咧去設置，所以一定會吸引咗好多一啲咧英國嘅人啦，甚至乎咧想教小朋友喺呢度讀書啦。咁第二啦，其實呢個咧係打造 wellness， 打造呢個養生，打造呢個長壽嘅一個島嶼。所以如果大家係一個養生嘅人，係一個健康
方嘅人想去 focus 喺呢一個咧大自然嘅環境咧，其實佢都引入咗好多呢啲咧養生嘅元素喺度嘅。咁亦都有好多一啲養生嘅一啲 facility 咧，都會喺呢個島上邊。我哋見到啦，其實有好多人都問，咁有啲咩人會住喺呢一度咧？其實我哋見到好多一啲，譬如喺沙田住緊嘅一啲可能1-2年 stay 嘅客戶啦，而家諗住喂，不如舉家過嚟安居樂業咧，可能會揀呢一個島喎，因為咧呢一個島咧唔會話好多一啲遊客嘅景點咧會 come and go，咁變咗咧喺呢度住咧，你會得到個平靜嘅機會就再高啲。所以如果大家係諗長住嘅咧，好多人咧都會反而諗呢一個島，而大家可以由第一手樓咧去揀一個自己心水嘅單位啦。咁而呢一個島咧係連接住沙田同埋 Yas Island，所以咧你去兩邊都係非常之方便。變咗咧，大家就唔使揀定我想住娛樂島定係我想住文化島，你喺中間咧又可以得到兩邊嘅方便啦。我出翻去機場咧，其實都係好近。咁所以而家呢一個島咧，又會有自己嘅一個beach club 啦，有pickleball 啦，跟住亦都有曬太陽嘅地方啦。咁所以咧，呢一度都做到一個好高級嘅生活指數俾大家嘅。喂 Alice， 我哋今日嚟到咧呢一個發展商叫咩名？ Ema， 我哋而家喺 Queen Harbour。有女神光喎，呢度睇到日落，仲睇到哈利法塔添。其實呢度都幾靚。如果你喺度買樓咧，其實好容易向住呢個方位咧，你就會睇到哈利法塔啦。但我知呢個發展商咧，仲有佢哋嚟緊自己起嘅一個未來之塔啦。我唔知係咪媲美哈利法塔咁高啦，但係下邊都有個好靚好正嘅商圈喎。係嗰個咧將會咧係比起哈利法塔更高，所以佢會成為咧全球最高嘅 tower 啦。咁當然佢未起好啦，咁所以咧而家買樓都有啲 upside 嘅。咁而嗰度咧其實而家我哋身處嘅地方就係 Queen Harbour。咁嚟緊我哋去呢一個塔咧，大約可能係5-6分鐘嘅揸車距離就會到，因為 Queen Harbour 都好大嘅。係，我頭先咧都睇咗一啲呢個發展商新嘅樓盤啦。咁到時咧翻到嚟香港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啦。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我係全方位投資日嘅 Agnes。咁今日咧嚟到杜拜啦，杜拜要睇咩咧？一定唔可以錯過 Ema 啦。如果大家有嚟過杜拜咧，應該會見到好多霓虹燈管都有 Ema 呢個字。咁 Ema 咧就係你當係香港嘅長實咁樣，咁啊基本上係呢度咧最大嘅發展商嚟㗎。嚟到杜拜咧係冇人唔識得 Ema 嘅。咁點解我今日會都想第一步咧就嚟到 Ema 咧？因為基本上咧 Ema 分東南西北上北下南全部咧都係已經有齊晒地嘅項目啦。咁所以基本上你嚟到 Ema 呢個 Sales Gallery 咧，又可以 enjoy 杯咖啡，又可以 enjoy 佢個日落之餘咧，你仲可以一次過睇晒成個杜拜嘅市場係點樣嘅。咁大家可以咧同我過嚟近少少咧，研究下成個杜拜嘅地圖啦。咁成個杜拜嘅地圖咧，成日都講杜拜向南，而南邊咧，南邊係呢邊。咁新機場咧將會咧5條跑道咧2033年咧就會落成噶啦。而家其實有一啲咧去緊沙特嘅機場航線，其實都已經係搬咗過嚟呢邊噶啦。咁嚟緊呢邊嘅機場就將會冇噶啦。咁所以咧，而家好多人都會去哈利法塔啦、downtown 呢個位置啦。咁 Queen Harbour 就係身處喺我而家呢個地段度啦。咁都係 Ema 嘅一個 community 發展項目嚟。咁如果我哋咁樣睇，如果大家係中意 downtown 嘅生活、城市嘅生活咧，可以研究下杜拜嘅 Queen Harbour。成個 community 咧都係 Ema 呢個發展商嚟緊咧，都會有一個杜拜最高嘅塔喺度。咁呢個塔咧就未起好嘅，咁大家咧都會好期待呢個將會落成啦。呢一個盤咧係都會有2個地鐵站嚟到嘅，咁所以係有個 upside。咁而家咧第一期咧基本上有人入住啦，有人已經住晒啦，咁亦都會有學校將會嚟到呢度，有 shopping mall。咁所以如果大家入手咧，預咧一房大約咧400萬港紙左右，但係其實而家咧都係要入票階段，睇下大家咧抽唔抽到個 quota 啦。咁如果話我唔係好中意城市景，我想要有啲 upside嘅 potential 喎，咁大家會向邊度睇咧？向南呢邊睇。原因係咩咧？其實咧，杜拜咧呢個政府嘅遠景 D313咧，其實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咧就係向南移。所以咧，去中間呢啲地段啦，或者甚至乎南邊嘅地段咧，Ema 咧都已經係買晒所有嘅地皮嘅。啱啱咧上個星期咧開盤咧呢個豪宅盤 Villa 盤咧 Grand Polo 呢度啦，其實咧佢一 launch day 咧就賣晒。啱啱同個銷售嘅同事講咧，佢話係每5個票咧先抽得到1個先買到。咁所以咧呢一個都係大家如果真係中意咧，可以入票去抽下自己嘅有冇運氣啦。而家咧其實有一個地段咧，我自己覺得都唔錯嘅。有好多人都覺得我對杜拜買 Ema 係咪好貴有溢價咧？其實如果大家抽到第一手價單咧，就真係一啲都唔貴嘅。咁而加上 Ema 咧都係國際知名嘅品牌啦，好多一啲其他嘅國籍嘅客戶咧，其實都一定會認識 Ema。所以佢二手市場咧今年錄得咧，佢嘅二手嘅比例咧係高過一手嘅比例，即係有人 flip 咗，再有人二手賣多幾次出去 flip 咗幾次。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insight 俾到大家。我睇到有個盤咧，我都覺得幾值得大家研究下，就係我哋呢啲小試牛刀嘅咧，可以睇邊度咧 ？Expo Living。咁 Expo City 咧呢個係之前咧2021年嘅時候咧 ，Expo City 咧就開始有一個 exhibition 啦。咁好開心咁咧，就大家去 celebrate 咗呢個地咧就擺咗喺度。咁而家咧佢哋就去發展呢個住宅項目啦。咁住宅項目入邊咧有個叫做 Expo Living， 講緊280萬就買到1房單
單位成800尺嘅喎。咁啱啱換算個 Airbnb， 如果大家當7成半入住率收到650蚊迪拉姆租嘅話咧，其實咧計翻條數咧係有成10厘嘅回報嘅。咁而家係已經有鐵路係嚟到呢度，講緊5分鐘嘅步行距離咧，就喺你個樓盤隔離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喺杜拜買鐵路盤，講緊唔需要300萬就入到手嘅話，其實 Expo Living 都可以係考慮之一嘅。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咁多地方，究竟應該買邊度好咧？其實都係睇翻大家嘅投資需要啦。例如可能你係睇緊收租緊去炒，定係咧睇緊之後咧有一個升值嘅空間。咁呢一個咧都會係咧大家係可以同我哋一齊研究下，睇下邊一個樓盤啱你哋。最後一個就係黃金簽證啦。而家都好多人去 question， 究竟而家黃金簽證係點㗎？大家如果買到 EMA 嘅項目咧，買到樓花俾咗10% 嘅首期之後咧，其實就已經可以申請10年嘅黃金簽證。只要個單價係講緊200萬迪拉姆嘅話咧，就已經可以去申請㗎啦。咁其實如果你買一個8-4萬好似唔夠喎，你一個人咧可以買2間都可以咧夾埋有一個係200萬嘅話咧，都係可以申請嘅。所以咧其實咧喺杜拜買樓咧都係豐儉由人。如果 EMA 你講緊最低入場費咧，就真係8-4萬呢個㗎啦，即係280萬港紙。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嚟到阿布達比咧，一定係要嚟武當嘅 gallery 噶啦。咁武當咧係皇室御用發展商啦，係政府擁有佢哋88% 嘅股份，所以簡單啲咁講係政府嘅發展商。咁佢哋都係皇室專用噶，所以咧嚟到呢套 gallery 咧係一種好高級嘅格調，好有 class 嘅。咁大家見到咧呢一個我隔離嘅 building model 啦，係一個 mid level 版嘅 villa。其實咧上面咧最高呢一層咧就已經係俾皇室包含咗噶啦。咁而下面咧嘅單位咧講緊係2000幾蚊港紙一尺咧，就已經可以入到手啦。有啲係成8000幾尺嘅 size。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見到武當佢去做嘅 development 咧，其實大家會見到咧，佢哋唔會係一式一樣嘅。每一個 plot 咧，佢都有唔同嘅 design， 就會好見到咧。其實喺阿布達比有錢人嗰個勢力係幾咁強。咁今日啦嚟到啦，其實仲有一個項目啦。點解呢度會睇唔到咧？因為咧我哋咧公司攞咗全球獨家，咁亦都係咧喺金融區嘅一個項目啦。咁呢個項目咧係好有優勢嘅，因為大家就等於咧喺中環或者喺上海嘅陸家嘴買咗一個單位，咁嚟呢一度會租到好多俾嘅白領嘅人士啦。咁而 ADGM Abu Dhabi Global Market 呢個金融區咧，其實咧係一個免稅區嚟㗎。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可以入到嚟呢一度去做 office 啦 ，set up 設置 office 嘅話咧，其實講緊咧係需要30萬港紙至少咧去 maintain 住個 license。入到嚟咧，亦都唔可以普通 virtual office 去做呢一件事嘅。咁所以咧，其實 office 嘅 commercial 嘅一啲 transaction 啦 ，commercial 嘅 rental 咧，將會係好犀利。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喺呢度投到一啲 office building 咧，其實都係好值得去留意嘅。而呢一個樓盤咧，就喺正未來高鐵站，講緊3分鐘嘅距離就會到噶啦。所以咧，其實都係買緊一個鐵路盤，金融區 location 咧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咁至於租客群，除咗我啱啱講嘅所有投資銀行嘅銀行家之外，仲有啲咩咧？隔離咧有一個係呢一度嘅養和醫院 Kiefland Clinic。咁咧好多一啲咧高醫生啦、護士啦，其實佢都好需要喺24個鐘之內或者4個鐘之內咧係需要去到按照前。所以佢喺呢一個咧醫生嘅團隊入邊咧，其實好多呢啲醫生嘅網絡咧都需要住喺呢一個島上面嘅。咁變咗咧，大家呢一個單位啦，咁其實係好容易咧租咗俾白領啦、醫生啦、護士啦呢啲級嘅高專才嘅一啲tenants 嘅。咁而且咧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因為講緊4000幾蚊港紙一尺咧就入到手啦，唔使300萬港紙就可以咧買到一個單位。單 payment 講緊係10% 嘅啫，20% 之後咧就已經可以摸貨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好輕鬆㗎。大家係諗如果想去做投資短炒又得，長遠嚟講咧亦都好有 upside potential。仲有如果大家係諗住做租金嘅話，有啲被動收入咧，又可以至少做到9厘10厘㗎。咁所以呢一個樓盤咧，其實咧特登帶咗好多我哋 business partner 咧，親自今次過嚟帶團去睇一睇一個 pre-launch 嘅。武當仲有一個新盤超級正啊，就喺呢個島 Bashaya Villa 同埋 apartment 啊，佢係用一個 resort 嘅 area， 景觀又開揚，仲要咧有機會咧買到 apartment 望到海景㗎，距離市中心咧同埋個地標嘅 area 咧都一啲都唔遠，生活方面咧又有度假嘅感覺喎。佢有4至5房嘅 villa 啦，1至3房嘅 apartments 啦，仲要咧其實入手價咧係講緊200萬迪拉姆咧就入手到 Hudawi Island 啦，因為本身咧 Hudawi Island 咧至少都要700萬迪拉姆，即係1400萬港紙咧先至入手到。而家呢一個 apartment 令到大家咧可以細啲冧心買到豪宅嘅地段，而佢係做緊低密度，所以咧係非常之 limited 嘅。好啦，咁翻嚟香港啦，咁啱啱呢個 trip 咧就同大家去咗杜拜同埋阿布扎比啦，咁咧都同咗個團友咧做咗好好嘅朋友嚟緊咧，都會 keep 住咧係見面嘅。大家咧最後翻嚟都問我啦，究竟其實阿布扎比好啲定係杜拜好啲咧？
咧，我自己咧就有少少睇法嘅，我就覺得冇話邊度好啲。even 我嚟緊去住咧，我都係揀咗杜拜先，我就投資喺阿布扎比。咁其實都係好睇個人需要嘅。但係我籠統啲、總括啲話俾大家聽，究竟各自嘅營商環境啦，或者嗰邊嘅投資氣氛大概係點樣啦？我自己咧就覺得咧，杜拜咧其實已經開放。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用一個優惠嘅價錢或者好低嘅價錢買到市中心嘅樓盤咧，其實真係唔使諗。即係譬如如果大家要去到金鐘中環嘅地段，但係你想喺杜拜嘅話，你至少要有8000蚊港紙一尺嘅冧心。咁即係代表啲咩咧？你冇500-600萬港紙去入手一個 studio 咧，你應該都走唔甩㗎啦。咁但係如果我同一個地段我喺阿布扎比嘅話咧，其實而家大家300萬就可以買到800尺嘅單位，即係其實講緊4000蚊港紙一尺，講緊咧差唔多係2-3倍嘅分別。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我用一句説話咧概括咗，總之而家你喺阿布扎比咧，就係用緊一個杜拜嘅沙漠價錢買緊阿布扎比嘅市中心嘅地段，呢個就係個尺價嘅分別。咁但係咪話杜拜就一定冇平嘢呢？唔係嘅，因為杜拜咧發展開始向南邊發展，同埋咧開始有好多其他地方都有佢哋自己 community。所以如果大家想4000幾蚊買到1尺嘅地段，要喺杜拜嘅話咧，之前我啲內容都有講過嘅，譬如 JVC 啦，譬如 Dammam Hill 呢啲 location 咧，或者 Dubai South Mainland 呢啲 location 咧，其實都係有得揀。不過嗰啲地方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做一啲 villas 啦，咁所以咧入手價可能有唔同。所以咧，其實杜拜就豐儉由人嘅。如果大家大約想俾個 budget 我哋咧，話俾大家聽，究竟其實而家兩邊點樣揀咧，我哋可以各自咁樣分析俾大家睇啦。咁而喺個 stamp duty 嚟講啦，喺杜拜係講4%，阿布扎比係2%。咁如果大家唔想俾咁多費用嘅，買樓費用低啲嘅話，阿布扎比相對地會好啲。咁但係如果你話住啦，咁我自己又覺得杜拜咧多啲嘢，因為佢早啲有好多外國人入咗去，所以咧，譬如你餐廳會比較多選擇啦，你嘅小朋友嘅一啲 playgroup 學校，杜拜都會比較多。阿布扎比咧住嘅話咧，咁可能有好多人咧，其實喺阿布扎比住，但係咧個小朋友有機會成日都去杜拜翻學，或者咧佢老婆去嗰邊翻工。咁我見到咧而家其實咧兩個杜拜同阿布扎比咧中間有個位咧，其實都多人去揀，因為咧佢喺正咧成個兩個點嘅中間。咁例如啦，阿布多呢啲office 咧，其實佢阿布扎比同埋杜拜都係有 office 嘅。咁所以我自己睇到啦，嚟緊高鐵打通兩邊咧，我自己就覺得未必係咁樣爭嘅，即係我應該要買阿布扎比定係應該要買杜拜。其實我覺得會一體化咗好多。咁所以反而咧就睇下大家咧，其實你而家想追求乜嘢？你想追求你要好平入到市中心嘅話，咁你一定去阿布扎比噶啦。但係你想追求唔係喎，我想喺市中心得嚟，我又想有少少嘅升幅，但係我又想有機會自住，咁其實杜拜都係幾好嘅喎，因為你 downtown 嗰啲基本上你生活判斷係唔需要擔心嘅。咁所以翻一個總結係咩呢？都係睇下大家嘅需要嘅，每個地方都有唔同嘅優勢。咁如果大家中意今集嘅內容呢，我都會拍多啲俾大家啦。咁大家記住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 啦，最緊要咧撳埋隔離嘅啷啷，咁我下次又拍啲好片俾大家啦。拜拜。